你出到又點啊？成場波只得4個鏡頭啦，值得我哋再一提嘅啫。下半場王大雷，我哋中國隊隊長有個靚救啦。黃玉棟，我哋叫超新星啦，有個禁區外嘅射波啦，靚射，但係俾意甲效力緊嘅奧迪路印尼嘅門將救到啦。沙真奴，我哋最新近歸化10號球員，我哋寄望甚殷，得一腳左路嘅傳中劃門而過，無人接應，浪費咗。去到最後啦，就令我哋最心傷噶啦，就40分鐘楊澤祥啦，都幾冇需要嘅，都幾壞習慣嘅，勾起隻腳棘到對方球員金寶亞，個波已經出緊界噶啦，但係未出晒啊嘛。VAR 叫球證去睇，冇得唔俾12碼，俾咗我哋都冇得投訴，就係咁，印尼一戰定江山。係啊，印尼都冇嘢值得我哋睇噶。但係對住一隊冇嘢值得我哋提嘅球隊，我哋都要輸，都要入唔到波。跟住我可以有無限咁多嘅帽啦，送俾大家。嗰啲帽我唔講啦，乜冇組織啊，冇攻勢啊，冇氣力啊，冇戰意啊。最傷我哋嘅心嘅就到最尾啦，係有道理嘅一句形容。我哋自己人嘅球隊，香港代表隊，或許會踢得甩比中國隊更加有戰意。其實我係心傷嘅，大家都知我哋國家隊嘅投入同埋啦香港代表隊嘅投入不能同日而語。但係點解數年間我哋越嚟越多球迷關注香港代表隊，就因為佢心氣啫嘛。但係今呢場波連個心氣都冇埋，球迷不斷問傑佬啊，輸球輸，輸球輸，我哋放鬆啲去打啦。我喺彈幕裏邊點答呢？你係咪睇啲波笑呢？我哋隊國足係咁上下嘅，到最後啦，大家知道對巴林冇意義噶啦，我哋叫做啦陪咗國足啦走咗呢段路噶啦，嗰段路令我更加失望、心傷，甚至有啲絕望 feel 啦。我又記起女足主將黃湘曾經出唔到線之後啦，佢咁講嘅，俾我哋出到又如何啦？當時啦我冇咁消極，我會覺得出到就出到都仲有機會啊！對住對手更加強，我哋當學嘢啦，都可以為未來啊嘛。但係講完今日呢場啦，中國隊幾乎萬無嘅賽事之後啦，我唯有講句，俾你出到又點？